嗱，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呢個示範單位嘅現場。咁示範單位咧係 ICC 嘅。我哋而家首先睇呢一個523尺有裝修嘅示範單位先。佢呢個咧係佢呢個係2房半嘅戶型嚟嘅。入嚟睇下。入嚟大門口咧有一個小小嘅玄關位置，全部咧我哋睇下呢個鎖先。而家咧好多發展商咧都係用緊呢個 Locky 嘅鎖嘅，咁佢有齊晒指紋啊，跟住卡啊，幾種功能都有。係啊，咁啊入到嚟門口位置啦，佢做咗到頂嘅儲物櫃、鞋櫃，咁呢啲全部。不過佢呢個咧，因為佢係經裝修嘅單位，一陣間咧我哋再睇埋其他咧，就再睇清楚先。好啦，入到嚟飯廳嘅位置，咁啊都唔錯喎，空間感都 OK 喎。同埋咧，新鴻基樓盤咧，好少做到個樓高咧有3.3米幾高嘅呢度。咁啊，飯廳夠寬闊啦，同埋都同以往嘅作風好似有少少變化咗。佢呢個屬於半開放廚喎。咁我睇下先。咁啊，台面廚房啊，所有工作台嘅位置其實都唔錯嘅。咁有晒蒸焗爐啦、洗衣機、抽煙機。跟住雪櫃，咁啊上面就做咗呢個雪櫃。咁佢儲物空間咧，全部每一寸嘅位置都用晒。咁啊飯廳啦，佢長方形廳咧就分咗客廳、飯廳，咁就好分明啦。嚟到露台嘅位置。咁啊，露台都 OK 喎。咁佢呢個咧，樓書有介紹嘅，每間屋咧大概有27尺左右嘅露台位。咁啊，如果1、2座咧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啊，睇翻樓層啦，到時候咁佢呢啲咧都有介紹晒，佢到底呢度用咗啲咩，配咗啲咩俾你嘅。呢個我哋而家睇緊嘅係3座10H 嘅示範單位。洗手間，咦？洗手間用呢個趟門喎，幾好喎。跟住洗手間咧，咁佢有埋對流窗嘅。唔錯喎。嗱，跟住呢個細房咧就放咗個細床啦，呢個小朋友瞓嘅啫。咁應該目測4至5尺左右啦，係啊。跟住呢度放咗個工作台，係啊。咁啊，2間睡房啊，我哋睇個細房咧都唔錯喎。入到嚟，佢做咗一啲儲物嘅空間，書台再加埋單人床，跟住喺到主人房嘅位置啦。主人房咧，佢呢度整咗個櫃啊，咁啊呢邊做裝飾啦，呢邊就衣櫃，咁啊連埋個梳妝台，咁啊擺到個雙人床，咁同埋佢呢個咧係 L 型窗喎，成幅兩邊都做晒窗，咁採光度好好，每日都可以起身睇到個靚景。通常咧主人房咧，佢個景觀咧多數都係最好嘅，所以佢就咁樣設計咯。咁啊，飯廳位置擺到一張餐台，咁都 OK 啊，唔錯，做得幾好。